I love you, 君婷。I'm going to sleep later on。你做咩正話咁興奮啊你嚇？得你個房好大咧，係咪咧？OK 啦，Good night 啦。Hello, Stephen girl. Hello。嗱，而家行緊上去啲艇嗰度啊！除咗先天俾你嘅body，你都要靠你自己後天去點樣保持，去自己去調理。我成日俾啲同學咧讚我㗎，話我 keep 得好㗎。咁嘅年紀，同學成日讚我㗎最緊要做咩都係，最緊要有恆心唔係一次半次就可以嘅，要 keep 住做運動都係任何嘢都係嗱，而家我呢，上到上邊。仲有一個亭嘅，呢個亭我唔坐啦，因為通常我喺呢度呢，呢個位呢，就會見到你個阿偉業個外母嘅。好多時，如果我行雍盛呢邊嘅話，今日佢見唔到佢，可能佢走咗未定。我而家上去呢個亭先唞唞。拍住咁多先。轉眼分離遠有限，我不會負情，害你心灰冷，因淚難。哎呀，難捨紛飛冷落，怨恨有幾番，心聲可負紅雨啊！祝福還而莫厭煩，希望教人為你願孤單，願孤單。好啦，唔唱。
18磅到啦，佢應該而家18。哦，肚餓，係咪肚餓？你要望住啲嚟。你快啲食啦，嫲嫲都唔得閒嘅，又要撲，又要搞，唉，搞嗰啲電器啊，唉。嚟，大力啲，掹落嚟啊！兩個手咁掹落嚟。自己筆啊！係啊，你餵佢都唔要啊！佢一半流咗出嚟，佢都要自己筆。佢係啊，我都唔係即係佢都係，我想問佢都係自己。佢自己啊，係啊，嗰次佢因為我哋識得喺度自理咯，煲嗰啲因為識得自理係嘛啦。佢話好味啊，好味啊！我餵你啦，唔要碗，自己筆筆到咧天一半地一半，後尾咧我話嗱你個羹你打平，咁咧就唔會流出嚟啦。佢話教咗佢之後咧，佢就真係唔會滴落件衫度咯。咪之前咧天一半地一半。老師你哋日日都要行呢啲路㗎？梗係日日行啦。影嚟。梗係啦，我媽媽係偉大嘅媽媽。影多啲咧。偉大媽媽呢個。偉大媽媽真係。Super Mum 嚟嘅呢個。Hi，everybody！ 今日行山啊！我好似好耐冇行過山。今日個泳池咧好曬，所以我選擇行山好過啦。阿健今日就去咗教會我做完屋企嘢就出嚟行山，行完就去買啲餸，買啲菜，陣間做多啲運動，對你哋都好嘅，身體有益嘅。我好耐冇行啦，唔好行咧就喺屋企度做甩手工同埋做八段錦希望你哋都 keep 住多啲做運動，爭取時間。Steven，how are you？ 偉業今日休息係咪啊？好似係啊，你都要多啲做運動啊！你兩個都係啊，你兩夫婦都係啊！依家行緊呢條斜路，比較喘氣啲嘅行斜路，行得幾多得幾多啦依家時間係1:09個字唔係喎，唔係啊，係2點幾啊！依家我睇咗嗰度錄咗幾多分鐘，你阿媽烏龍王。差唔多啦，我行完呢，就要去買菜，買啲冇激素嘅豬肉。依家都係食啲冇激素嘅嘢嘅
今晚有番茄湯啦嚇，有魚咧，菜好似食晒，所以要買啲菜。唉，餐餐都諗住嗰個營養價值。係啊，有魚有肉有湯，因為個天口熱咧，係比較咧個胃口冇咁好嘅，所以咪盡量等阿林潔瑩食多啲嘢。佢做緊個大殿嚇，跟住嚟幾個月時間又要做個化療，係啊，講住咁多先啦。係咁咧，記住做多啲運動啊，你哋。所以我都要 keep 住我自己身體，唔好拖垮。我拖垮就不得了噶啦，唔掂啊，應該話係咁咧。我依家落緊山啊，蝴蝶山，我行雍城嗰邊，去雍城嗰邊買餸啊！依家，正話我個背囊咧打開咗嗰個，有個男人坐咗喺度，佢話阿婆咁，我以為佢嗌邊個？我擰轉頭，佢話你個背，佢話你個袋打開咗，嚇到我死。咁我咪睇下咯，話再 check 下裏邊啲嘢，好在冇唔見到嘢。銀包喺翻度，電話喺度，嚇鬼死啊！真係，係咯。而家落緊呢度雍城呢邊呢，嗰啲樓梯級好鬼斜嘅，所以要好小心。我諗住去嗰邊買餸，睇下嘢咁咯。唔講啦。林潔瑩出咗去教會嘅，係咁啦。
麼？